越係炎症期啊，越係用藥越捽得犀利咧，佢個炎症會發作得更加嚴重嘅。嚴重嘅話，我哋嗰條韌帶會鈣化。咁啊，今日咧想同大家講下媽媽手呢個手腕疼痛一個快速治療嘅方法。我哋成日見到啦，話媽媽手啦，即係成日我哋呢個橈骨頭咧就成日疼痛，尤其是舉手指嘅時候咧舉唔到嘅，咁啊呢啲症狀咧都好常見噶啦。咁啊媽媽手咧，我哋有咩快速自己可以處理到嘅舒緩嘅方法咧？當然啦，你話我搽藥酒啊、搽藥膏咧，會有局部舒緩個作用。咁另外我哋會配合一個手法去做嘅。個手法點樣做咧？就將隻手指公，我哋就撳住我哋兩手臂前臂嘅中間，我哋兩個骨頭嘅中間撳實去，再用個手指公往內往外伸展。係啦，咁啊將呢個手法咧就連續做20次，咁啊早晚咧就做2次，咁你呢個症狀呢個媽媽手呢個疼痛嘅症狀咧，可以會舒緩嘅。